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每週交易點子。我哋今日嘅節目主持 Marvin。我哋呢個節目呢，會有好多唔同嘅外匯同埋貴金屬嘅消息，送翻俾大家嘅。如果未 subscribe 朋友，記得撳翻個 subscribe 掣啦。我先睇睇上週嘅市場狀況。先睇睇美國方面啦。美國同伊朗停火協議破裂嘅消息傳出之後啦，上週初美元買盤係佔優嘅，美元對日元一度升至159.86，逼近前週嘅高點，再次測試心理關口160日元嘅水平。上週前半週市場持續觀望中東局勢，美元對日元圍繞159日元小幅度波動。然而喺週五傳出霍爾木茲海峽重新開放嘅消息之後啦，風險偏好呢明顯係回升嘅，油價大幅下跌，市場重新調整減息預期。美聯儲年內至少減息一次嘅機會率回升去到60%。上週五紐約時段，美元對日元下跌至157嘅區間。標普500指數同埋納斯達克指數雙雙刷新歷史新高，日經指數期貨亦呈現挑戰6萬點嘅走勢。呢個可以話係以負面消息開場，以正面消息收場嘅一週。我哋轉個鏡頭去睇翻日元交叉盤嘅情況啦。由於週初市場同時累積咗美元嘅賣盤同埋日元嘅賣盤，交叉匯率整體表現穩健。週五原油下跌後提振咗日元嘅買盤，日元交叉盤匯率全面大幅回落。一般而言，較為常見呢就係原油下跌就等同呢個美元走弱，亦都會導致到呢歐元同埋澳元走強嘅。但係今次呢就未出現相關嘅狀況啦。市場呢選擇單邊買入日元嘅。再睇埋貴金屬方面嘅資訊啦。上週呢黃金價格呈現先跌後升嘅走勢。伊朗外交部部長啦 Esper Araghchi 宣布呢喺以色列同埋黎巴嫩達成嘅10天停火協議期間呢，霍爾木茲海峽對所有商船開放。呢番消息導致到油價喺17號啦開始大跌嘅，市場受到提振，黃金價格一度超過4880美元每盎司。上週整體上升1.7%，白銀價格上週五上漲4.2%。單週升幅超過咗7%嘅。我哋睇睇外匯持倉嘅變化啦。比較明顯嘅呢就有呢個澳元對美元啦。由呢個前週嘅84%嘅賣出，去到上週嘅92%嘅賣出。另外方面就變化得比較多呢，就係呢個美元對加紙嘅，前週就係5%嘅買入，上週去到6%嘅買入。貴金屬持倉變化方面啦，變化得比較多呢，就係呢個現貨黃金 XAUUSD 方面啦，由呢個前週嘅73%買入，反過嚟啦上週呢就變成呢8%嘅賣出啊。外匯嘅熱門選擇方面，首3位順序落嚟啦第一位呢就係澳元對美元嘅，佔咗4%嘅。日元對美元對日元啦，德拉 yen 呢就佔咗3%嘅。隨後啦，第3位呢就已經去到呢係5% 到嘅歐元對美元。貴金屬方面呢，仍然都係 XAUUSD 現貨黃金為主嘅，有93%嘅。睇埋黃金嘅日線圖方面啦，我哋可以見到呢支持位會落喺4685嘅，阻力位會係4880上方嘅。我哋再睇睇今週嘅情況啦。儘管呢霍爾木茲海峽已經重新開放啦，但伊朗高官呢仍然表示呢分歧係依然存在嘅。市場對和平嘅期待呢可能係過度樂觀。此外，基礎設施受損嘅風險呢仍然係未消除嘅。
今一輪油價下跌所帶嚟嘅風險偏好啦回升翻，可能只係一個短期嘅調整。另一方面，中東風險呢暫時係壓止咗啦，咁但係亦都可能呢會令市場呢重新聚焦喺日本央行喺月底會議嘅加息嘅可能性上面。普遍呢認為呢預期美元對日元呢將會喺155去到160嘅區間裏邊震盪嘅。喺持續受中東消息影響嘅同時啦關注重心呢將會逐步轉移去到美國嘅經濟數據同埋利率因素上面嘅。若果美伊談判破裂，或者呢以色列再度攻擊黎巴嫩嘅風險重現啦，原油會再次上升，導致呢避險性嘅美元買入盤啦會升溫啦，從而呢導致咗美元對日元會再測試呢160日元呢個水平嘅。今週關注嘅事項啦，如下啦，有4項嘅。週二有2個消息會公佈啦。第一個呢就係 Walsh 呢個下任嘅美聯儲行長嘅提名聽證會。市場高度關注呢美聯儲係咪能否繼續呢維持呢個獨立性嘅。另外都係原油上漲風險退去之後啦，行長嘅政策立場本身亦都係成為關鍵。第二項消息呢，就係同一日嘅美國銷售嘅數據。因為呢個數據呢，製作期間仍然都係呢個原油尚未回落之際。對市場嘅影響性呢，就唔太大影響嘅。第三項數據呢，就係日本嘅貿易統計數據會落喺禮拜3 22號嘅。要留意重點就係進出口數量係咪持續下降啦。經季節調整後能否維持順差？最後第四項啦，就係呢個美國嘅 PMI 初值啦，會喺週4 23號公佈嘅。觀察重點在於中東風險嘅背景之下啦，供應鏈同埋企業成本呢嘅變化情況。今次嘅分享去到呢度為止，我哋下週同樣時間再見，拜拜。